咁鬼多嘅啲嘅公仔鋪頭，黐線喎！租約期滿，清貨減價。而家就喺呢個土瓜灣站，而家仲喺站入邊啦，你感受到雨有幾大？就係我見行入嚟嘅人都揸住把遮，應該就係有雨喎。而家喺呢個位度，雨勢又唔算話好大嘅，暫時都叫幾滴仔。見到對面嘅麥當勞啊，不過我而家暫時未肚餓住，晏啲咧可能我都諗住食翻嗰個風味包。雖然我早一日都食過，但係咧食過翻尋味嘅呢啲係。而家方向係行去咩黃埔嗰邊嘅呢個方向，咁應該直落，有機會可能直落真係尖東，行去尖東。真係冇得我唔開遮啦！而家大雨嗰啲，呢個真係未入過嚟嘅喎，呢個巷子。勁大雨，因為打卡都好。前面呢個係紅磡廣場喎，一入嚟呢個紅磡廣場已經見到佢呢個中秋嘢喎，月滿金秋喎。老實我真係未嚟過紅磡廣場，行過成日經過呢頭附近都冇入過嚟睇。下低佢全部呢個位做晒啲夾公仔喎，個頂好矮喎。因為可能平時開新啲嘅商場咧，佢個樓底之後都有梯嘅間距比較高咧，所以覺得好似而家好壓迫。嗱，但係咧，我唔知平時嘅假日係咪都係咁啊？因為人流真係偏少嘅，其實咁鬼多嘅啲嘅公仔鋪頭，黐線喎，咁鬼多嘅。圍住成個位，又都係啲夾公仔嘅鋪頭。呢個夢之找物店，又係嗰啲經常見到嘅名嚟嘅。哇！呢邊半層都係喎，都係呢個夾公仔喎。呢間係稻香係嘛？稻香。同埋呢邊都有啲吉鋪喎，有幾間都係吉鋪。呢個係2樓嚟嘅，2樓位置。呢個地庫呢層係。頭先咧，我落呢個電梯啦，跟住喺呢度落電梯途中咧，見到一間 music store 買啲二手 CD 嗰啲喎，係咪咧？係咯，仲有得試聽嘅喎，應該係。不過今日休息，如果唔係都可以入去望下。叫 Y2， 係咩韓國潮流服飾。呢度仲有間漫畫店喎，應該係嘛？合成書局。啲人見到有隻謝霆鋒喎，喵！呢隻碟係70蚊喎。有呢個林熙蕾喎。正啊，林熙蕾。跟住地下呢層咧，除咗中間嗰個位之外咧，其實側邊亦都好多夾公仔嘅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原來地庫呢層先多嘢睇喎，有好多嗰啲咩服裝啊，嗰啲古物啊，跟住之後啲手袋啊嗰啲。說時遲啊，那時快，行個紅磡廣場出嚟之後，冇晒雨喎，幾好喎！呢個對正，呢個叫
聖公會聖象中學、白普理圖書館。而家呢個係船澳街，去黃埔望一望先。繽紛購物城，海灣漁港。入到嚟呢個時尚坊，終於比我之前嚟嘅時候多咗人，唔知係咪假日嘅原因啦。雖然都唔係好多噶啦，但係都叫多咗咯。見到嚟一嚟呢個當前望一望先，唔知幾時會執啊！呢個真係，即係平時真係冇乜人呢度。我平時嚟咧，呢度人影都好似冇隻㗎，但係今日咧係咪假日，所以多咗人好多咧。夾公仔、煩憂收納所，跟住呢間藥妝鋪喺呢個當期呢個隔離，寫住咩？租約期滿，清貨減價。因為我見咧，其實貨架上面啲貨都少啊，都冇啊，有啲係已經真係清貨。佢話呢個冒險樂園好堅嘅喎，咁多年唔同鋪頭都變晒，係佢又唯一頂得住，仲要咁大個鋪，咁大個地方喎。哇！行出呢個位，好大嗰啲燒烤味，即係嗰啲咩韓式燒烤啊，嗰啲係嗰啲烤嘢味，好香。今日又嚟食呢個風味呢個煎蛋肉醬包，好彩呢個冇整到打風咁啫。哇！咁低，我食呢個包，啲肉醬少嗰啲。唔夠爆喎啲汁，即係唔會一嘢咬落去就爆晒肉醬出嚟，感覺上好似冇咁好食。想講佢而家呢個黃埔呢度，呢個燈幾靚，不過就係呢忽仔咯，就係呢忽仔。新光黃埔喎，搬咗過嚟喎，應該係嘛？即係北角嗰間新光戲院，呢條時光隧道咁樣喎呢度。其實呢個位咧係好斜嘅，不過可能個鏡頭睇唔出啊。哇！上到嚟見到呢個午夜凶鈴喎，經典喎。夜晚突然間有啲電話聲響，計冇人應嘅。
家呢個係紅鸞道啊，應該係咁少人嘅呢個位，冇人咁滯喎，基本上而家好似得我一個行咁樣呢條路。有人跑步嘅喎，原來打羽毛球啊！終於見到有人啦！呢度望住個紅館，冇風喎呢個位。好熱喎，行下都興啊呢個位，因為其他地方好似都有啲風熱，呢個位真係冇風。係喎，真係有唱歌。到底知唔知咩嚟㗎？會唔會大家認為呢隻係金豬咧？其實嚇，其實呢個係呢個其實係一個香港漫畫動畫係咯，叫麥兜喎呢隻嘢，可能大家唔識以為係金豬。